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頻道，我係 Dr. Solomon。喺呢個頻道，我會同大家分享所有關於花嘅藝術同埋插花嘅知識，同埋分享所有美好嘅事物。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留言，同埋撳埋呢個鐘仔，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次嘅 update 啦。大家好啊！我係 Solomon，呢位係我助手，今日阿 Bonnie 老師係啦。咁啊，大家食咗飯未啊？飽唔飽啊？咁啊，希望咧呢個花藝示範咧就可以令到大家可以即係有一個食完飯嘅一個花藝散步啦嚇。咁記得咧睇住咧就唔好。好啦，咁今日咧就同尋日咧喺嗰邊嗰個台示範咧有啲唔同嘅。咁今年咧就非常之多謝康文署啦，我哋有咁嘅機會咧，就同大家咧分享一啲咧關於家居嘅插花嘅。咁家居插花，大家可能有時都買好多花翻屋企啦。咁依家咧可能喺花墟啊，或者喺網上面啊，甚至你可以淘啊，都淘咗好多花翻嚟啦。咁但係咧，我其實咧睇到網上面咧都好多人咧問，我淘咗翻嚟咧啲花咧好快死啊！咁其實咧點搞㗎？呢啲花係咪唔新鮮啊？使唔使退貨啊？定係點樣樣？咁其實我哋插花咧有好多小秘密同埋小技巧同埋細細嘅知識點咧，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喎。咁所以咧，今日我哋呢個場咧細細地，咁咧就可以咧同大家咧分享一啲有關家居插花嘅知識啦。咁你睇見咧，我呢度已經拎咗好多花翻嚟㗎啦。咁咧大家咧都會知道我啲花應該係插唔晒嘅，咁所以咧一陣間咧就會送啲俾大家嘅。咁所以咧就大家翻嚟咧不妨試下我哋嘅小技巧，睇下啲花襟唔襟啦，好唔好啊？咁好啦，咁我咧首先咧就請阿 Bonnie 老師幫我拎住個花先。咁我哋咧就首先咧就睇咗第一盆花先。嗱，咁咧 sorry 啊，嗱咁呢啲花咧基本上咧就係通常喺屋企咧可能有咁嘅花樽啦嚇。咁咧有時啲花樽咧有時有啲花樽咧，你會發現咧，唔係好插㗎。有時咧嗰個花咧樽咧，有時咧個口好闊啊，又或者可能個肚好肥啊，總之係插唔到啦，唔知點解。咁咧插可能就好猛啦，跟住將啲花塞晒落去，跟住就去食飯啦。咁但係咧，其實咧有少少技巧㗎喎。咁咧其實咧你揀花樽咧，其實都係一個技巧嚟㗎嚇。盡量咧揀一啲咧。我呢個裝咗水，俾唔到你睇，一間自己出嚟睇下啦。咁咧就係咧，睇唔睇到裏面咧有好多轉角位，好多轉彎位。咁咧最好咧就揾一啲咧有啲大小唔同嘅轉彎位，跟住你插任何花咧，佢都會企到喺裏面嘅。咁啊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咧就係咧，記得啦，花咧唔一定要多就靚嘅。其實咧，你一兩支，尤其是我哋如果香港住屋咧，唔係話太大嘅環境咧，你唔需要好多，但係你啲花要靚咯。好多唔靚嘅花同埋幾支好靚嘅花，你會點揀咧？我就會揀幾支靚嘅花啦。咁樣，因為咧其實咧你好多唔靚嘅花，其實需要嘅咩都係嘥位㗎。咁所以咧空間咧先至係最貴嘅嘢。咁所以咧我哋咧盡量咧用重質啊，就唔好太重個量。咁好啦，嗱咁我台上面咧有一支咧呢啲咧好靚嘅蘭花，咁呢啲咧叫做萬代蘭。咁咧如果你好多朋友會問咧，我喺邊度先揾到呢啲啊？咁其實咧喺花展後面啊都有得賣㗎啦。咁咧但係嗰啲係盆栽啦嚇。但係如果你切花要點樣保養佢咧？嗱，一支呢啲花咧其實佢唔平㗎。咁但係咧其實咧你亦都可以買到一啲國內嘅版本啦，大概10零蚊咁樣啦一支。咁咧，但係佢咧，如果你保養得好咧，差唔多咧成3個禮拜㗎可以擺。咁但係你要點樣擺咧？第一要用刀，我手上面揸住呢個，咁咧就好簡單嘅啫，返屋企試下啦嚇。但係你受傷唔好揾我啊嚇。咁咧，第呢個方法咧就應該係最安全㗎啦。揸住把刀，隻手揸住支槍，係咪喺度？將把刀擺喺呢度，刀鋒要向住自己喎。係咪好危險啊？咁但係咧就唔好喐，跟住咧擺支花埋去 ，hold 住個柄，右手唔好喐，左手向外推，係咪喺度啊？咁就 OK 㗎啦。咁點解要咁做咧？就係因為咧你嗰個柄嗰個，如果你揾鉸剪剪咧，佢會揸埋咗嗰個框啊。玫瑰啦，
菊花啦、康乃馨啦、蘭花啦，可以嘅話都係用刀嘅。切面越大，嗰個 area 越大嘅話咧，吸水越多，擺得襟嘅機會就越咩啊？越長啦，係咪？咁所以咧就記得呢個知識點咯喎，唔好揾啲鈍嘅鉸剪啊，唔好揾嗰啲剪雞鉸剪嚟剪你嘅花喎。第一，可能你再剪雞嗰陣，你會食物中毒啦。第二就係咧，你嗰啲鉸剪咧剪鈍咗嗰個花咧，佢受細菌感染嘅機會就大啦。咁所以咧，盡量每一日換水。係啦，嗱咁你睇見我咧，依家咧擺落去啦，睇唔睇到咧？大嘅窿咧，我會將啲花咧係短插啲。嗱，咁你睇見我咧依家咧擺咗落去先。嗱，咁我依家咧就擺3支嘅。咁咧你睇唔睇到咧？其實咧，我已經製造咗啲空間喺度，睇唔睇到？我製造咗啲空間喺度。跟住咧，我就會再擺另一啲高啲嘅花啦。咁再高啲嘅花擺落去，咁佢咪唔會揈嚟揈去咯，係咪啊？咁所以咧，通常就係咁嘅。大花襯大葉。咁咧插花咧就係由大至細，由粗至幼嘅，得唔得？咁大家如果你睇有時有機會見到我喺電視度咧，基本上咧其實都係我次次都係講呢啲嘅嚟㗎。咁基本上次次咧都係由大至細，由粗至幼嘅咁樣。咁啊好啦，跟住呢啲係乜嘢啊？知唔知啊？咁但係咧呢啲咧就叫做波浪桔梗。咁同一般嘅桔梗咧有啲咩唔同咧？就係佢個花咧大啲啦，同埋咧佢有啲裙邊，好似波浪咁嘅。咁呢個就叫波浪桔梗。波浪桔梗咧就係咧每年嘅3至4月啦，春天啦，台灣嘅係最靚嘅，日本當然都係好靚啦，但係日本咧就會係幾倍咁樣嘅價錢啦。咁我就覺得其實你買國產嘅其實都好好嘅，唔係好貴，幾廿蚊咁已經有一紮㗎啦。但係咧你翻到去咧需要點處理咧？搣晒啲葉，盡量搣晒啲葉。嗱，任何啲葉咧，如果啲葉咧係爛咗啊，或者係崩咗啊，或者咧係唔靚啊，咁啊一定要搣咗佢。如果唔係咧，啲葉咧繼續喺個花樽度咧就會發酵，就會感染㗎啦嚇。咁所以咧，我哋插花咧其實咧就係咁樣啦。你當佢係人啦。我覺得咧，其實最容易記得嗱，你唔想去嘅地方，啲花都唔會想去嘅。即係你唔想焗冷氣咧，你唔想焗冇冷氣咧，花都唔想焗嘅。你唔想飲污糟水咧，花都唔想飲污糟水嘅。咁所以咧，你就當佢係人咁樣啦。咁就千祈唔好咧虧待佢啦。啲花咧，即係生得好辛苦，就係俾你擺落個花樽度去 show 佢最靚嗰一面。但係你插咗落去，你又唔中意佢，又覺得冇乜唔係好靚咁就 net loss 啦，咁就唔係咁好。咁所以咧，你睇見我依家擺落去咧，就係咁樣擺啦。嗱，咁睇到咧，其實咧，我依家就咁咧將嗰啲花頭咧，將佢放咗落去先。咁咧，如果咧，你會發現咧，我去買花或者可能去花墟買花或者上網買花，你都會覺得咧，我咧買嗰啲花咧，我冇乜頭緒，我淨係見到有啲咩靚我就買嘅。咁其實點樣配搭咧？其實一個最容易嘅配搭方法咧，就係同顏色嘅系列啦。嗱，咁即係譬如話紫色，咁你就係買深淺唔同嘅紫色啦。如果你有多過幾種顏色嘅話咧，通常咧要嘅技巧就會多啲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如果大家係新手插花嘅話咧，買橙色就可能買深淺唔同嘅橙色啦，甚至買咧橙黃或者橙紅咁樣，咁其實都好靚嘅。但係如果你一買就買七彩嘅話，你又要唔同形狀、唔同大細、唔同高矮嘅話咧，咁你需要嘅技巧咧就需要多啲啦。咁去到呢個時候咧，你就需要去學插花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大家可以欣賞下呢啲桔梗先啊！我俾啲大家可以落一落個台嗰度睇一睇先。咁呢啲咧係叫波浪桔梗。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加入咧呢啲叫做葱花啦。嗱，咁呢個葱花咧係
洋葱嘅花，洋葱嘅花。咁但係咧就唔係食用洋葱嘅花嚟嘅喎，呢個咧就係一啲觀賞用嘅洋葱嘅花嚟嘅。咁都係一個洋葱咁樣擺落去嗰個盤嗰度就會生到出嚟㗎啦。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你即管試下咧，去超級市場買個洋葱，跟住種落去嗰個泥嗰度咧，佢都會有個咁嘅類似嘅形狀嘅花出嚟嘅，但係就唔係紫色。食得嘅洋葱通常嘅花係咩色啊？白色嘅。咁但係咧你就要小心啲啦。嗱，呢個葱花咧，其實咧洋葱咧係一個好強嘅染料嚟㗎。你知唔知染咩顏色啊？染橙色，橙色好似我條褲呢啲橙色，啡橙色。咁咧，所以咧，如果佢 cut 咗個腳咧，你揩到落件白色嘅衫嗰度咧，佢會染咗一笪橙色咧，就洗唔甩嘅。咁所以咧，插呢個洋葱花嗰陣時咧，就要小心啲啦。嗱，咁你睇唔睇到我之前咧已經咧打底咧插咗好多呢啲花，咁所以咧我依家啲洋葱插落去嗰陣時咧，係咪可以企到喺度啊？頭先咧，佢咧，我咪話嗰個盤咧最好有好多彎位嘅。咁依家啲彎位咧就可以承托住你嗰啲洋葱啦。嗱，咁洋葱點樣睇咧？你咁樣插好睇啊，抑或 show 埋支框好睇啊？梗係 show 埋支框啦，即係好似個人好高，我約咗個 model 女仔，我唔要你個身，我就要你個頭咁樣咯。即係咁，所以咧，通常咧就係成個咁樣咧係會靚好多。咁呢個咧就關於我哋咧點樣去欣賞花呢個課題啦。咁啊好啦，咁跟住咧畫龍點睛嘅咧就有呢塊葉啦。呢塊葉咧係我好中意嘅葉。呢個咧又叫做西瓜葉啦。咁其實咧係紅掌類嘅一種嚟嘅。咁呢個咧非常之適合大家咧種室內植物，因為佢生長速度咧好慢啦。佢大概1個月先生到一塊葉出嚟嘅。但係呢塊葉咧就可以擺成幾個月嘅喎，甚至你剪咗落嚟，好似我依家咁樣咧，你就咁擺喺個水度咧，就算你浸喺水度佢都唔爛嘅喎。再潮濕嘅環境咧，佢都好 OK 嘅。咁呢個咧就算就咁擺咧，又係擺成個幾月嘅。咁我哋非常之推薦啊嚇，即係如果咧大家有機會見到嘅話咧，可以買呢個叫西瓜葉嘅盆栽。好啦，咁呢個咧第一個作品咧係咪我哋一路有傾有講之下咧，又或者冇傾冇講啊？基本上係得我講，咁咧得我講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咧就做好咗啦。咁咧係咪都幾靚咧？咁咧大家其實不妨咧 OK 可以試下㗎嚇。咁呢個作品咧，我一陣間會擺喺嗰邊啦。咁大家如果要影相嘅或者有啲咩問題咧，可以隨時問我㗎。咁呢個咧就係屬於比較細型嘅作品。咁我哋咧依家邁向咧開始大少少㗎啦嚇。咁有時咧，我哋會有啲咁嘅樽嘅喎。咁呢個樽咧就係、好重添，就係、扁嘅，係咪度啊？扁踢踢嘅。咁點算咧？如果我插啲花，會唔會變咗把線咁樣插咗落去？咁所以咧，呢個樽咧，我哋咧需要考究啲花咧，就係啲框咧要相對地幼啦，同埋咧會相對比較飄散嘅花就會適合啦。咁我哋咧其實咧有2種花咧就非常之建議嘅。咁我估呢集唔使啦，呢集我哋一陣間咧就可以同啲觀眾分享下啦。咁咧呢集係咩花咧？我哋咧叫做Gloriosa 又叫做火焰百合，又叫做鬼爪百合，又叫做火焰百合。咁咧佢咧係百合科嚟嘅，非常之靚嘅。
咁咧我哋咧可以咧俾少少大家送俾大家嘅，咁咧大家咧可以咧欣賞下呢個花式，我送住呢啲先嚇，咁係啦，我送住呢啲先，我送住呢啲先，係啦，我一陣間再送，係啦，一陣間咧就會有工作人員咧會俾大家噶啦嚇。嗱，咁你留意咯喎，嗱，如果插一個樽口咁細嘅花，同埋咧啲 Gloriosa 咧，你睇唔睇到咧？我拎上手嗰陣時咧，我唔會咧係夾硬咁樣扯佢嘅，睇唔睇到啊？因為咧你扯佢咧係冇意思嘅，佢只會斷俾你睇嘅啫。所以咧，有時咧，好似啲人咁樣樣咧，受軟唔受硬咁樣樣啦。即係你咧，你夾硬咧，你要你拎上我手度，我扯你，跟住佢話：扯啊！我同你我斷咗佢啦，我寧願斷咗佢，我都唔俾你掹到上嚟。咁所以咧，你要咧係慢慢咧咁樣咧，蹬下，咁佢就會鬆噶啦。咁即係有嘢，即係有偈傾啦。咁咧喺咪度開始咧，永遠都係咁嘅。睇咪度打個交叉線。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沿住嗰個樽口咧，將咧下面呢啲框咧最多節嘅地方咧，我哋咧將佢剪咗佢先。咁咧你就唔好睇小呢個樽口咁細咧，其實咧佢咧係可以咧裝到好多支花嘅喎。嗱，咁呢個 Gloriosa 咧，大家如果頭先咧攞到嘅話咧，就真係開心啦，因為咧呢個花咧非常之名貴嘅，呢個花咧淨係日本先會有嘅啫噃。咁咧就其實咧國產有冇咧？國產都有，不過國產冇咁靚咯。咁咧同埋咧，我已經咧事先幫你將啲葉咧搣咗佢啦嚇，因為啲葉咧其實都會阻住我哋嗰個花嗰個形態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可以搣咗佢先嘅。嗱，咁你睇唔睇到咧？我依家擺咗4支，其實呢4支咧就係最關鍵嗰4支花嚟嘅。咁因為咧我咧啲花咧係冇插到落個樽底㗎，你睇唔睇到啊？我係冇插到落個樽底。嗱，咁呢啲咧今日同大家分享啲咧，全部都係我畢生嘅秘訣嚟嘅。希望大家可以吸收到，因為其實咧大家可能過年嗰陣時咧買一啲花翻嚟，咁咧就硬係咧要將啲花咧插到落個樽底。要插到落個樽底，跟住先至為之吸到水。其實唔需要㗎。其實咧，佢吸到水咧，嗰支花唔知，嗰支花自己唔知自己係插到落個樽底嘅，即係嗰支花淨係知道自己吸唔吸到水嘅咋。咁所以其實你俾到水佢咧，就佢去唔去個底，基本上唔係關事嘅。咁所以咧，最緊要咧，水咧你可以加㗎嘛。咁所以咧就唔需要插到落底嘅，咁反而咧有時咁樣咧，你可以插多啲花啦，同埋你啲花會有咩更加多嘅動感嚇，係咪度啊？動感，同埋咧你要掹翻出嚟咧，係咪好易啊？完全冇難度啦嚇。咁所以咧都非常之即係多謝大會有呢個平台啦，咁亦都非常之多謝世界花卉協會揾我嚟做呢個示範啦，咁可以令到大家咧，尤其是面向大眾咧，咁我哋咧可以提高對嗰個花嘅認識啦，咁咧同埋咧唔會覺得花咧係一個好浪費嘅一個興趣啦，因為咧其實咧你保養得佢耐咧，其實係可以last好耐嘅。好啦，跟住我插多支咧，剩翻嗰啲咧，我就送咗俾大家啦，好唔好？係啦，咁我哋請工作人員嚟咯喎，唔該晒你。咁啊 ，Gloriosa 啦，係啊，我哋分勻噶啦，可以小心，係啦。咁啊 ，Gloriosa 咧好意頭嘅，因為佢咧好似火咁樣啦。咁啊，希望大家咧今年咧就身體健康，紅紅火火。咁跟住咧，我哋咧就跟住嗰個Gloriosa 嘅顏色咧，我哋咧就揾到一啲叫做檸檬黃嘅跳舞蘭啦。嗱，咁跳舞蘭咧，知唔知道有咩顏色㗎？除咗黃色之外，白色、橙色，係喎。仲有咧，
黑色，深紅色，同埋咧有呢、個粉紅色嘅喎。咁咧其實咧有大有細啦。咁今日呢隻咧我哋咧叫檸檬黃，檸檬黃因為咧佢咧嗰個花咧成朵花都係黃色嘅。咁咪好快手咧，又插咗落去咯喎，係咪啊？咁咧我又送埋呢啲檸檬黃俾大家啦，好唔好啊？係啦。嗱咁好咯喎，令到佢咧有啲對比咧，我呢度咧有啲深色嘅掌，深色嘅紅掌，深色嘅紅掌。嗱咁呢個深色嘅紅掌咧，其實都好襟嘅喎。咁咧我哋咧就令到盆花咧冇咁浮啊，冇咁浮誇。咁咧有翻少少深色嘅嘢咧，個感覺咧就會高級啲。我哋係咪插得好快？依家幾點？哦，咁我哋都應該咁快啦。咁咧就呢個作品咧就做好咗啦。嗱咁睇到咧，基本上咧係兩種花啫。大家咧睇到咧係兩種花，係 Gloriosa 啦，同埋咧呢個跳舞蘭啦，同埋呢個深紅色嘅掌嘅。咁大家咧如果有一隻咁嘅大 size 嘅樽咧，你要插幾大咧？其實好簡單嘅咧，就係呢個樽嘅1.5倍，就係插咗出嚟咧，呢嚿嘢一定要大過呢個樽，得唔得？如果細過呢個樽嘅話咧，就好醜樣㗎啦。咁所以咧，記得用刀啦，揀啲適合嘅花材啦，同埋揀啲啱季節嘅花材啦，跟住個花嘅顏色咧去選購你嘅花材咧，你就會成功地咧做到一個好靚嘅作品㗎啦。咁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會有另一個作品啦。嗱，咁睇緊咧，嗱，如果高樽又點算咧？高樽又點算咧？我哋好多花喎，我哋插晒佢落去咯。咁咧就首先咧，你咧需要做少少嘢嘅，就係咧，我哋咧將最高嘅花咧插咗落去先嘅。咁呢度咧有好多飛燕草啦，非常之靚啦。咁但係咧，我又插唔晒喎，唉。我哋咧又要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咧其實我都係插到3-4支嘅啫。咁跟住剩翻呢啲咧，我哋咧或者咧工作人員咧，可唔可以幫我哋咧分享下？工作人員，工作人員，係啦。有冇人中意呢個飛燕草？嗱咁呢個飛燕草咧，嗱呢個咧就有少少秘技啦嚇，同大家分享下。你睇唔到咧？佢個係通心㗎，通心嘅，佢係通心嘅。你需要咧好多水，同埋咧千祈唔好用鉸剪剪。佢一用鉸剪剪咧，佢隻腳咧就會破開咧，跟住咧佢咧就會 split 咗㗎啦。咁咧我哋咧需要用嘅咧就係刀咧就頭先用嗰個方法咧一模一樣啦。咁咧我咧就首先擺咗落去先啦。嗱，你睇見我咧今日一嚿花泥都冇用過㗎嚇，因為家居啊嘛。哇，好大風啊呢度。咁咧呢度咧有隻紐西蘭麻啦。咁紐西蘭麻咧就係高花襯高葉啦，睇唔睇到？咁咧。都唔係好 elegant，咁咧就喺度批啦。咁咧我哋咧就沿住嗰個花咧，將佢間開佢啦。
你睇唔睇到啲葉咧？好靚啊！依家加埋嗰個花，咁所以咧有時咧你就咁睇啲葉咧係唔靚，咁但係咧你加埋落個花襯啱隻色咧就會好靚噶咯喎。咁所以咧其實插花咧就有呢個咧特別嘅地方啦。咁咧就係顏色咧係襯托出嚟嘅，就唔係本身咧買翻嚟嘅。咁啊好啦，咁我哋睇下啦，嗱，咁我哋咧睇唔睇到我依家咧喺度有個木盤啊？我咧就要將呢啲木盤嘅小繡球咧隻腳咧要破開佢先嘅。凡係木盤啊，嗱，繡球花、桃花、櫻花、呢啲綠小繡球，全部隻腳咧都要揾把鉸剪咧剪10字，令到佢吸水吸得好啲。又或者咧可以揾把刀咧批一批個皮，如果唔係咧就走得好快㗎嚇。咁有冇人中意鬱金香呢？哇！我都中意鬱金香，睇下先，揾啲靚啲嘅鬱金香送俾大家先。我哋咧又可以咧，係啦。咁啊，鬱金香咧非常之靚喎。咁但係咧，我哋要點樣去處理佢咧？其實都有少少技巧。嗱，買翻屋企嗰陣時咧，記得咧就要剪咗隻腳先。好開心啊！啲鬱金香我唔喺出面掹㗎，我買㗎。睇唔睇到咧？鬱金香咧，咪好多人 complain 咧，話誒個花咧成日抌落嚟啊，唔靚嘅，或者唔知佢生去邊啊咁樣樣嘅。你買隻高樽，好似我咁樣樣，咁佢抌去邊咧都咁靚啦，得唔得？咁所以咧，記得嗱，買隻高身嘅樽，咁個花咧剪短少少，好似我依家咁。咁佢咧聽日咧，其實依家都係㗎啦，佢吸咗水咧就會有咁樣走翻上嚟嘅。咁佢走翻上嚟咧就會靚啦。如果呢隻樽本身好矮咧話，佢已經貼咗地或者貼咗台咧，就真係貼地啦。即係你唔想貼地，即係咁，所以咧你想佢即係有高有低有起伏咁樣，咁先好啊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係需要咁做嘅。嗱，咁呢個咧就呢個另一個非常之靚花嘅，同大家分享啦。即係香到啊，冇朋友。咁咧呢個咧就係豌豆花，係啦，豌豆花荷蘭豆嗰啲朋友嚟嘅，但係咧呢個係嚟自日本嘅豌豆花。咁我哋又同大家分享下好唔好啊？係啦係啦，係啦，唔好成隻攞晒喎，分享下咯，分享下，咁好啦，咁我哋呢個咧又加入去啦。咁咧呢個花咧就係屬於專屬春天嘅花啦。咁呢個花咧非常之咧可以有動感嘅。咁我咧就插埋佢先。仲有時間？哦，我以為唔夠時間，我喺度喺度同時間競賽緊。我仲有咁多啊？而家2點半啫嘛。嚇！依家2點半咋？哦，我咁可以慢慢講啦嚇。咁唔係因為我咧一路咧以為咧，我係咪插得咁慢咧咁啊？咁啊好啦，
因為咧有時咧喺電視咧，我俾人圈得太多，咁即係話，跟住又有時問我啲問題咧，又唔係嗰啲問題，跟住我又要答問題，咁咧，所以咧就咁我講翻啦嚇，嗱咁其實咧呢個花咧就係首先我哋擺咗呢個叫乜嘢啊？飛燕草，咁跟住咧我哋咧有呢個叫做紐西蘭麻啦。紐西蘭麻咧，我哋揀咗有粉紅色邊嘅，因為咧就係可以襯翻飛燕草。跟住咧，再加呢個叫做乜嘢啊？小繡球，小繡球。咁咧做呢樣嘢咧，就令到嗰個花樽咧就紮實咗。跟住你加任何花咧，其實咧都唔會瀡落去㗎啦，得唔得？咁咧，其實咧呢種花材或者呢種花嘅 design 嘅秘訣喺邊度咧？即係有時我覺得，即係如果你想插啲 elegant 啲嘅花咧，就係一定要揾一個窄腰闊口或者窄口闊腰，就唔好直落，得唔得？直落嘅花樽係最難插嘅。咁好啦，跟住咧，我咧依家咧就再俾啲動感佢啦。呢隻花叫乜嘢啊？有冇見過啊？係咪蟲蟲草啲朋友啊？係啦，咁英文咧叫 cornflower，咁咧就藍色啦、白色啦咁樣嘅。咁咧就同一般蟲蟲草有啲唔同嘅喎，因為咧佢咧係成朵都係花嚟㗎，冇蕊㗎，全部都係花瓣嚟嘅。咁即係如果你想係即係 luxury 啲啊、elegant 啲啊，咁我哋咧就會用呢種花，就唔會用普通嗰啲蟲蟲草啦。同埋咧，你睇唔睇到咧？我一路做咧，我係一路轉緊盆花㗎。咁咧，你就唔好淨係做一面喎。即係因為咧，有時啲人咧好中意插花咧，就係做一面，跟住後面咧乜嘢啊？大露背啊！即係你大露背咧冇嘢嘅喎，後面淨係得啲葉喺度咧，好唔好睇咧？跟住可能就會話後面咧望住埲牆嘅冇人睇，所以我唔使插。其實唔得㗎，你咧點都要插啲喺後面，令到你盆花睇落去乜嘢厚實啲，同埋咧立體啲。如果唔係盆花咧整咗出嚟咧，又或者影相影咗出嚟咧，就好似張紙咁樣樣，好似幅畫咁樣，就唔夠立體㗎啦嚇。有冇問題啊？有冇問題啊？嗱，咁依家我哋有呢啲少少時候可以解答下大家關於啲知識點嘅問題啦。有冇啊？使唔使換水啊？換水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喎。會點換水咧？唔換。有冇人諗過咧？酒店啲花點換水嘅咧？唔換，係咁加水，臭嘅喎，點算咧？嗱，我咧俾10秒大家諗諗，我插埋呢個先。有幾個方法嘅。第一就係我哋咧插花之前咧，首先如果我哋諗住係插咁大樽花同埋插得咁雜嘅話咧，我哋第一樣嘢咧要加乜嘢啊？漂白水。冇漂白水點樣啊？加插花嗰啲 flower food 嗰啲花粉。咁咧就其實裡面咧個花粉咧其實都有漂白水嘅成分嘅。咁漂白水有冇話邊隻啊？1比99嗰啲得唔得啊？其實咧有一隻咧就係俾你愛嚟好似浸碗啊或者洗即係廚房用嘅嚇，廚房用。我記得係粉紅色蓋嘅，係啦，係咪總之係咪仲係粉紅色蓋？咁咧係粉紅色蓋嘅。咁你咧就滴2滴落去個盤下面先，跟住先加水。記得唔好係加咗水先加漂白水喎，因為你唔會混㗎，即係唔混勻。咁所以咧，你加咗漂白水，跟住先加水咧，佢咧就會好多泡啦。咁啲泡咧就會消毒埋嗰個花樽嘅質根啦。咁等個泡咧冇晒之後咧，就開始插花。咁咧千祈唔好有任何葉啦、渣滓啦跌咗落嗰啲水度。尤其是我哋依家啲天氣咧咁變幻咧，今日好天啫，可能聽日又好濕㗎嘛。咁所以咧就唔好有
任何葉喺個水裏面，一有葉喺個水裏面咧，啲水就臭得好快噶啦嚇。咁但係我哋都要換水㗎，即係2滴漂白水唔係萬能㗎嘛。咁咧去到啲水開始濁嗰陣時咧，你就成盆花攞去星盤或者攞去個浴缸嗰度咧，就揾個嗰個花灑咧，就喺中間呢度開始灑啡，跟住咧就好似換魚缸水咁樣樣咧，成個換一次啦，得唔得？咁但係當然啦，期間可能有啲花謝咗咧，你就要掹咗佢啦，得唔得？咁咧咁樣有保養嘅花咧，就起碼係1個禮拜嘅。但係你就咁擺喺度咧，就真係要靠佢自己嘅天生嘅 DNA 啦，得唔得？即係好似我咁樣，我劈你出門口啦，你自己揾嘢食啦，咁樣即係唔得噶嘛。咁所以咧，盡量唔好唔理佢啦嚇，俾啲愛心佢。好啦，嗱咁跟住咧，我咧就加埋呢啲啦。咁我後面咧其實咧仲有啲百合喎，咧又同大家介紹一下嚇。開唔開心啊，蘇柏？開心啊？仲想見唔見到我哋啊？下年俾多啲掌聲鼓勵一下。多謝多謝。因為今年都係第一次試驗咧，咁我都要即係希望大會滿意嘅。咁好啦，嗱咁我哋咧睇下個百合咯喎，哇，百合咧真係好靚。嗱咁我俾埋呢2支藍桃花大家先啦嚇。係啦，幾開心！我哋今日又有花又有啲冧要唔要啊？俾埋啲冧嚟啊！係啊，啲冧可以翻去慢慢擺。好。咁啊好啦，嗱呢個咧就叫做重返百合或者復返百合。咁咧呢個咧其實咧係安妮老師買嘅，呢個係喺邊度嚟㗎？呢個係我哋國內嘅國產嘅一個重返百合。係，我都覺得佢因為重到好似個重返咁啊！重返百合，咁咧佢咧好靚啊，其實都非常之襟，你睇下嗰個形狀幾靚。咁咧一般嚟講咧，百合咧有一啲百合咧，大家買嗰時咧要自己注意下，有啲花咧睇下呢個花冧係向上㗎。品種呢啲係品種嘅係向上嘅，但係你有啲品種咧係向下嘅。咁同一樣都係白色嘅話咧，其實有啲品種係向下嘅。咁你買咗翻嚟咧，你就唔好話嗰種花咧向下開啊，唔中意啊咁樣。其實咧係個品種就係向下嘅，所以咧你買嗰時自己睇清楚啦，係向上嘅。咁一般花墟咧裏面有好多百合可以買啦，咩黃天霸啊，另外嗰啲叫乜嘢？係啦，唔知咩美角色美人，角色美人啦嚇。咁咧，所以你買嗰時你自己留意一下。咁呢個咧重返百合咧係香嘅，咁同埋咧可以都幾襟嘅。咁外邊啲花瓣咧，如果咧謝咗少少咧，你可以掹咗佢，跟住佢裡面會繼續開嘅。咁就很不錯。咁我嘗試咧睇下加唔加到1-2支落去啦嚇。咁你睇唔睇到咧？因為頭先咧，我係用咗一個螺旋式嘅插法咧，同埋咧，我係用咗一個啲花咧唔係插到底嘅方法。你睇下我插咗咁多咧，我都仲可以無限量咁樣插落去嘅。咁所以咧，插花樽咧，大家記得啦，唔一定要插到底，但係啲水一定要掂到腳。咦，我哋真係用得晒喎啲花，好開心。咁所以咧就用得晒啦，咁大家又可以有啲花帶翻屋企啦，咁好開心啊！咁如果想知道更加多有關花藝知識點嘅
資訊咧，當然啦，可以咧係睇後面咧有個 QR code 可以 scan 啦，可以 follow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咁裏面咧有好多，真係我哋每個禮拜都會有一啲知識點教大家點樣插花，咁大家可以 follow 一下嚇。咁同埋咧，你一陣間 scan 咗之後咧，我有個小禮物送翻俾你添。咁所以就希望大家中意啦。我哋係咪夠鐘啦？啱啱我仲5分鐘。啊，唔係，我哋仲有5分鐘喎。咁我哋再講埋呢個啦。呢個係咩咧？呢個係乜嘢咧？呢個咧叫清香木。咁但係咧，清香木一般嚟講咧，就覺得佢係即係葉嚟嘅啫，有咩特別啊？你知唔知係乜嘢嘅葉咧？開心果。佢英文名咧叫 pistache。咁大家咧依家咧好中意食嘅甜品咧，都會有喺裏面啦。其實咧佢係開心果嘅葉嚟嘅喎。咁啊 ，pistachio 係啦。講埋最後一個啦，好，最後一個點啦，就係咧，大家都知唔知道鬱金香嘅花瓣咧係可以反開㗎？咁咧嗱開到咁上，不過你要小心啲啦嚇，唔好整爛佢啦。佢唔係燈掣喎，唔係可以俾你拍着拍，但係咧你係咧反一着，你睇唔睇到啊？嗱，反開咗咧，係咪好靚啊？係啊，咁咧佢咧開到咁上下咧，你就可以咁樣咧喺呢度咧將佢咧反開佢啦。不妨咧喺屋企咧可以試下嚇，得唔得？係大部分鬱金香都可以咁樣樣嘅，係咪到？係啦，熟咗少少嘅鬱金香咧就可以咁樣咧將佢反開佢啦。咁啊，去到即係我哋實在太開心啦，同大家分享呢個時間花藝。咁咧就非常之多謝大會啦，非常之多謝呢個WFC 國際花卉協會香港分會邀請我嚟同大家分享啦。希望大家有個快樂嘅下午。